3、2、1，開始呢個安娜 Magic V6嘅開箱，由晴晴幫手嘅，好打開係啦。你冇再講晴晴好，我哋睇下依家我哋買咧，呢個係價錢就買咗12399，係呢個 V 式嘅5G 版1TB 旭日金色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開咗箱啦，就睇下個手機先。手機。係啦。好，3蚊出嚟先。哦，揸住。冇咁大力啊！好，咁就金色版都 OK 嘅，閃靈靈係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依家睇下有啲咩附送啦。咁就有呢個叉電器同埋電線。火牛咧就80W嘅，仲有叉電線。好，跟住再睇下呢度有呢個插針啦，同埋有機殼同埋呢個保養書、保養卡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機殼啦。好，再晴晴。好，睇下先，都靚㗎，金色嘅機身殼。不過只係補一面啫。好靚嘅金色嘅機殼。係啦，不過淨係補一面啫，係啦。咁又可能保護性能爭啲咯。好，咁我哋係啊，呢個可以開嘅，可以做支撐架嘅。好啦，咁拍完啦，多謝晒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